喺第一集，我哋講到我哋隻船喺第2號同第3號閘升高咗85尺，然後駛咗入去 Gaydon Lake 嗰個淡水湖嗰度。而家我哋呢隻船要喺個湖度行8小時40里，到一個水閘瀡落去85尺，就入咗去太平洋噶啦。If we were to limit the access to some countries because we are no longer good friends, it would not be in agreement with their policies. So, the 有8小時喺個湖嗰度，有人喺度游水，有人喺度曬太陽，各色其色。呢個 Gaydon Lake 嘅面積有180方里，係1913年做嘅。首先，佢喺巴拿馬揾到一個最狹窄嘅地方，喺個低洼地帶起咗一個水壩，將啲水擋住佢，然後等啲雨水同埋 Chagres River 嘅淡水充滿呢度，變成一個人工湖，係高過太平洋同埋大西洋85尺高嘅人造湖。你睇下呢個地圖，我哋隻船就喺上面。紅色嘅地方呢，就係美國軍事基地，喺正運河兩邊嘅出入口。美國嘅利益受到充分嘅保護。點解咁巴閉呢？第一，呢條運河係由美國人起嘅。第二，喺1921年，美國俾咗哥倫比亞政府2500萬美金，然後呢簽咗一個條約，係咁樣嘅安排。你好嘢。咁呢個淡水湖靚唔靚仔呢？你睇佢啲淡水係好乾淨噶噃，巴拿馬人攞佢嚟飲食同埋灌溉用噶。佢嘅來源係靠落雨同埋河流，所以冇乜污染。咁有冇魚釣嘅呢？有，但係我未見過。Google 話呢度有 Peacock Bass 孔雀鱸魚釣。好嘢！沿途見到啲樹木呢都好茂盛、好青綠，證明啲雨水好足夠。沿途我哋一路揾緊呢個航道，邊度係最闊，邊度係最窄嘅。因為我同一個中學嘅書友仔有一個約會，睇地圖，Gamboa呢度呢就係最窄噶啦。呢度咁闊。冇可能喺呢度嘅，聽講嗰度最窄嘅呢，2隻大船僅僅夠過嘅咋。今早7點鐘呢，我哋隻船由大西洋去太平洋。我有個同學，佢7點鐘由太平洋去大西洋噃。我哋估計2隻船喺11點鐘嗰陣喺最窄嘅地方 Gamboa 擦身而過，大家揮手見面。估唔到我哋隻船嚟到湖嘅中間呢，停咗喺度喎。因為喺太平洋嗰度嗰啲船呢，要過晒啲水閘，我哋先至有路行。我哋不停咁用 WhatsApp 聯絡，喺湖度揾對方隻船。卒之喺呢一個地方呢，望到對方嗰隻船，但係呢相隔好遠噶。本來我哋約咗喺船嘅天台見面，咁我哋4圍都可以望到。點知呢係落大雨，於是我哋都縮咗入去間房啦，所以覺得好遺憾。呢度比較獨特嘅地方呢，喺遠處有幾堆金黃色嘅樹，幾靚噶。喺呢條運河有好多水閘，有好多橋梁需要維修，所以呢咁久你見到一堆堆嘅物料喺度啦。佢同我哋入手啊，譬如話
嗰隻船啊，久唔久我哋見到啲貨船企定定咁泊喺度，聽講喺繁忙嘅時間，佢哋要等幾個鐘頭先至到佢哋入閘㗎。嗱，呢度咁窄，僅僅夠兩隻船經過，唔通呢度係鏡煲啊？1962年，美國喺巴拿馬運河嘅出口起咗一條橋，叫做 Bridge of Americas， 係疏導巴拿馬嘅交通。但係日子內呢，交通擠塞啦，於是呢喺2004年起多一條橋，叫做 Centennial Bridge。呢一條呢就係 Centennial Bridge 啦。巴拿馬嘅市民就係靠呢條橋連接兩岸嘅高速公路啦。我哋而家隻船呢嚟到運河嘅出口啦。呢條運河嘅出口總共有3個水閘，1同2呢係100年前起噶啦，3號閘呢就2016年新起嘅。我哋呢隻大船梗係行新嘅水閘啦。呢個 Kokoli 水閘用咗9年，相當新淨。因為只得一條航道，所以上同落呢都要分開時間嚟安排。佢呢度總共有3個水閘，每一個將隻船升高或者降低25至30尺，而側跟呢有9個水池嚟填補流失咗嘅淡水。隻船慢慢行去第1號水閘，好遠㗎，所以快速播帶慳返啲時間咯。我哋隻船經過新嘅水閘，可以用船本身嘅摩打慢慢行。然後船頭呢有一個 tug boat， 呢個 tug boat 呢係傍住我哋隻船呢，唔會撞到側跟。其他嘅細船用100年前設計嘅水閘，船嘅摩打一定要關咗。佢哋會用2、3隻船仔同埋幾條大纜將隻船拖過去。而家我哋隻船就快到第1號水閘啦。而家係食晚飯嘅時間，但係一部分嘅旅客呢都情願遲啲食。而家隻船企定定，嗰啲職員開始放水，將隻船降低25至30尺。呢條新嘅航道，嗰個閘門呢係用一條過嘅石屎鋼筋做嘅，叫做 Rolling Gate。佢褪出褪入好有效能，2分鐘搞掂。而100年前設計嘅水閘呢，就用2片掩門，叫做 Mitre Gate。101年前起嘅水閘，而家日日都係用緊，水呢就會往低流嘅。咁開咗1號箱嘅水掣，嗰啲水由地底走去2號箱，咁大家都咁高咁矮啦，咁隻船而家由1號箱去到2號箱，跌低咗20幾30尺噶啦。呢一種嘅水閘由2隻掩出掩入嘅門組成，佢哋叫做 Mitre Gate。2道門閂埋嘅時候嘅中線呢係拱形嘅，靠啲水壓逼2隻門閂得冚啲，冇咁漏水。而家我哋隻船已經低咗20幾30尺噶啦。咁而家呢由1號閘去到第2號閘，我哋經過呢個控制塔，寫住 Kokoli 2016。我由16樓落去9樓個船頭，嗰度冇玻璃阻擋，睇得清楚啲。
而家我哋隻船慢慢地駛去2號閘啦。喺呢一個角度咧，我哋見到喺船頭有一隻細嘅拖船，叫做 tugboat。佢雖然係細細隻，但係個摩打咧周身都有力，佢可以將隻大船前後左右咁樣慢慢擺位嘅喎。而家我哋隻船喺2號閘企定定放水啦。呢度啲遊客肚餓都唔去食晚餐，情願留喺度睇住隻船慢慢落樓梯駛入去太平洋啦。而家我哋隻船已經低咗20幾30尺㗎啦，同埋前面嗰個3號閘一樣咁高。而家啲職員放低條繩，等我哋隻船呢可以由2號閘行去3號閘啦。呢條電線咁長，可能地勤人員同埋船上面嘅職員溝通㗎嘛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隻船企定定放水啦。經過3次嘅放水，我哋隻船已經低咗85尺㗎啦。卒之我哋隻船駛咗入去太平洋啦。今日跟住個水閘影咗幾個鐘頭相，又攰又肚餓，求其喺16樓食啲嘢算啦。聽日我哋會坐隻細船經過2組嘅水閘，都係100幾年前設計同埋製造嘅。